哇，滿到瀉咁滯啊！呢個要等下先食得啦。呢個食完中午都唔使食，啲油太多啦。你知咧，而家啲人食嘢好講健康㗎嘛。不過呢油多咧就香啲滑啲。咁樣嘅喎，佢唔係話硬薄餅底嘅嚇，咪有得咁揀，但係我哋冇揀。就佢喺美國唔得喎。打檸檬茶，絲滑。晨，各位觀眾，而家朝頭早差唔多8點半，我所在位置係人民路啊。咁咧好耐冇試過朝頭早去嚟市區呢度食早餐啊。因為點解咧？一唔係出去，一唔係世界盃。咁適逢咧有2日休息啊，世界盃我講。咁咧就今日咧就喺市區度揾下美食嘅。不過世界盃都真係好精彩嚇。唔知大家有冇睇啦？應該你已經睇到係今日星期3影片，應該係已經打咗一場4強㗎啦。我其實未睇嘅嚇，因為未到啊嘛。哇，好精彩喎，都係和波居多，係啊。不過咧大賽都係咁㗎啦。縱觀翻近10年8年嘅大賽咧，都係和波居多。呢幾日咧天氣非常之炎熱啊！咁啊，而家朝頭早8點半就還好啦。而家咧29攝氏度嘅。琴日咧係喺往期嗰度啊，曾經試過最高啊，即係有記錄㗎嚇，官方記錄咧係40攝氏度喎。哇，真係勁！不過其實廣州都唔嘢少㗎啦嚇，係啊，所以我哋今日都冇出去拍攝喎。我咧就去前邊龍津路食個早餐先，趁住天氣未有咁熱，去食腸粉啊！我覺得腸粉檔係特別多㗎。我要揀一間咧好食就固之然好食啊，最緊要即係唔好嗰啲做得太差，但係咧冷氣係最緊要嘅，係咪？咁心目中都有幾間㗎啦嚇。去到先講啦，或者小雲吞麵都冇問題。不過我自己係會中意腸粉多啲嘅，大家都知嘅。唔好講我要嚟食腸粉啦嚇，因為其實咧都幾耐未行過龍津路嘅，經過唔算啦嚇。又出去外遊又各種啦，最主要咧天氣熱啦。呢個係咩？呢個沙縣小食嚟嘅啫。哇！我睇見前邊咧好似都修路喎，話煙塵滾滾咁啫嚇。咁啊喺呢條路咧都會有好多茶樓㗎。咁但係咧因為近嗰啲眼鏡批發嘅地方啊。眼鏡批發梗係多外地老闆㗎啦，咁所以咧都會幾多外地嘅美食嘅。呢度做咩？新開嘅喎，呢個係粉館啊，咁得意嘅牛雜粉，不過好似未開門。咁喺呢條路上邊咧，亦都會有好多民宿啊、酒店啊，但係就唔係連鎖嗰啲咯。住好似對面呢啲咁嘅民宿嘅，別有一番風味嘅。對面仲有呢個洋山雞啊，就講咗好耐話同老婆嚟食嘅。呢啲好唔好食咧？過咗同光復路嘅交界位咧，就開始多美食㗎啦。又睇下有冇啲咩新店開咗，下次可以同佢夫人嚟下。我哋其實呢個已經執咗好耐㗎啦，就係以前嘅五站記嘅。咁佢有好多分店，喺龍津路都有2間分店。可能老闆覺得開得太多啦，我估，所以呢間就冇做咯。係啊，據說啦，好似呢間先至係最耐嘅。不過當然啦，五站記就唔會執笠嘅。都揾唔到腸粉店啱心水咧，其實行到路尾嘅就有六記腸粉咯。咁我係會去嗰度啊，平靚正啊嘛。不過再嚟如果係美食啊，仲有呢個啦。不過而家人哋未開門啊，米芝蓮啊，香群啊，呢間好啊，呢間好好食嘅。不過就舊啲咯，11點鐘開工。佢有間煲仔飯，好似係新開嘅。冇乜印象。我對面修路中啊，永遠都在修路啊。
嗰啲屋喺度翻新啊！大家見到斜對面嗰啲，咁通常咧佢係會咁做嘅，有業主買咗佢喎，咁然之後咧就要報批啊，咁啊重新翻新過佢，可能做啲小餐廳啊、小酒店啊，又或者自住啦嚇。不過我覺得自住嘅機會係少啲嘅，既然翻新得啦，對面整緊嘅。喺先頭咧嗰度行入去咧，仲有間應該叫醒記，不過嗰度咧有一個唔係太好嘅地方嘅，樣樣都好嘅，就係啲冷氣唔係好夠，咁啊算啦。呢個又開翻啦，之前好似執咗笠㗎。呢個係不過都係啲外省嘅雲食啊，係嘛？11點呢啲大嘅辣蝦98蚊5斤，呢啲廣東人好少會食嘅喎。跟住呢個係啱先講錯，啱先話之前執咗笠嘅啫，而家新翻開翻啦，就係呢一個咁嘅。咁啊，仲有冇係要租鋪啊？嗱，呢度有招租嘅，可能咧佢就係重收翻呢啲嘅發展商嚟嘅，唔出奇。不過我估嘅啫，繼續行啦。而家如果想坐低飲茶咧，其實前邊呢度啊，亦都係非常之好，就係榮華樓啦。咁我都講過好幾次㗎啦，同大家買裏邊嗰啲餅啦，咩雞仔餅啊，雞仔餅係最好㗎嚇。不過咧係會食到你熱氣㗎喎。咁啊，其他都唔差嘅啲出品。呢個榮華樓應該現存喺廣州啊嚇，係最耐歷史㗎啦，1876年啊始創於榮華樓。咁啊，隔離仲有小西關嘅，小西關係食雲吞麵個咯。喺社交媒體上邊咧，好多人都話其實龍津路啊，作為遊客啊嚟龍津路咧係好過去西華路好多㗎。咁如果講名氣，梗係西華路名氣大得多嘅。其實咧，如果講到要本地人喜歡咧，就梗係龍津路啦。咁但係如果有太過商業化，又不是太好嘅，就有時候不停收路喎又。夏天先嚟收路，咁我就去前邊綠記嗰度食腸粉啦，因為再行咧已經係接近龍津中㗎啦。唔係同大家嚟行過西華路咧，咪見到好多鋪關咗又新開，關咗又新開嘅。其實龍津路都會，但係就冇咁頻繁咯，因為都係啲本地客嘅餐廳居多㗎。咁佢哋唔會成日換嘅，反而嗰啲遊客區域嘅話咧，佢係會換得比較頻繁嘅，好多老闆咧試下先啦，咁樣啊嘛。嗱，好似呢啲咁，開咗好多年㗎啦。嘉悦酒家，睇下今星期五同個老婆嚟試下先得，地道廣府味，幾好喎。龍津路呢度咧有幾間煲仔飯係好出名㗎，咁咧，但係咧過咗咁耐我先講啦嚇，我就要彈下面前呢一間啊，我哋唔係食呢間分店，叫何氏煲仔飯，係老婆推薦嘅，佢好耐之前㗎啦，都有大話有1年㗎啦，咁就去西華路嗰間分店，呢而家好似已經執咗笠㗎啦嚇，好似得翻呢一間，我哋係食過呢一家啦，非常唔掂，好油。就係咁啦，講完啦，係啊。而咧，如果你嚟到食煲仔飯咧，就要食呢一家啦。超記煲仔飯米芝蓮衰極都有個譜啦。呢間係佢哋新開嘅分店嚟嘅，識揀啊嗰間唔掂，非常唔掂。呢間非常好。呢一間咧7年啦，係嘛？有冇咁勁啊？總之7年啦，佢寫啊。呢間咧我哋都試過㗎啦，其實又唔係fit到咁交關嘅，以我哋嘅水平咧，其實都揾到幾間比佢還要好嚇。咁台山煲仔飯都係台山好食啲。咁再嚟仲有隔離呢個係冇米芝蓮嘅呢一間，我哋都食過嘅。疫情嗰陣就好開心嘅食得到佢，其實都幾勁味精嘅，唔係話佢哋唔好食啊，而係咧名氣會較為大咯。大過佢實際嘅出品咯，真係好出名啊！好似個煲仔砂鍋粥咁，一早就要排隊㗎啦，喺門口坐滿人，熱辣辣都要排隊啊！唔知點解啊，係嘅。咁至於嗰個黃鱔煲仔飯，可能我哋食得好嘢多啦，係啊，我唔覺得佢好濕，即係係好食嘅。如果搣咗嗰個
米芝蓮嘅話係，但係佢又唔係話連鎖式啊集團經營嗰種米芝蓮喎，但係佢攞咗佢寫咗7年喎。我要食腸粉嘅地方就到啦，就喺前邊，好抵食㗎。美食就到咗啦，第一個咧就係個腸粉，蝦米腸粉啊，哇都幾多喎嚇！佢葱係擺埋喺裏邊嘅，係用呢一種碟嘅，就唔係嗰種圓碟，佢會兜住嗰啲豉油咯，都幾多啊份量。如果嗰個份量多，呢個份量仲多啊！呢個係牛肉粥，咁啊加窩蛋，哇滿到瀉咁滯啊！呢個要等下先食得啦。呢個食完中午都唔使食飯咁滯啦。同腸粉食起先啦，梗係好耐未食過腸粉喎，好似。我最中意呢種做法㗎啦，可惜佢哋豬肉咧係落肉片唔係肉碎嘅，如果唔係仲好啊！佢啲將啲葱擺埋喺裏邊嘅。啲蝦米咧，佢係處理過嘅，佢就唔會好鹹嘅。仲食到海鮮嗰啲，好似鮮味啊！嗰個蝦米咧，全部喺晒上邊，細細粒嘅，食落去咧好爽脆嘅。我點啲豉油，不過咧我嘅鹽佢嘅上次嚟都係咁啊，啲油太多啦。你知咧，而家啲人食嘢好講健康㗎嘛，不過咧油多咧就香啲滑啲，正所謂利口唔利福就係咁咯。真係好好食。咁喺廣州咧，其實有幾間做蝦米腸粉做得幾好食，佢哋呢個其中一間。紅記雞粥都幾好，蝦米腸粉好似人點嘅，都會成日食㗎。而家少咗好多啊！咁以前咧係現成做好嘅，而家呢啲係拉腸粉機拉出嚟嘅。餐廳冷氣都幾夠，咁同埋都係本地人嚟食居多㗎嚇，啲衞生環境都打得幾奇嚟。咁如果大家咧翻嚟廣州玩咧，住附近嘅酒店喎，我又唔想行啦，攰，因為通常都係咁嘅。你翻到酒店就攰，但係又想食嘢。個心咪仲囉囉攣，但係個人已經好攰啦，咁點辦？叫個外賣咧，其實呢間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。通常我哋叫外賣都睇幾樣嘢，有啲唔係好出名嘅咧，其實佢係冇自己廚房，佢淨係得一格咁樣，淨係做外賣餐嘅啫。咁但係呢度咧肯定有個廚房，呢個廚房就喺我面前。唔係有個老闆娘喺度坐鎮啊！啲衞生各方面都搞到企理，真係幾好食，好舒服嗰種感覺。無論係環境啦，同埋食物咧，佢嘅豉油亦都唔會太鹹。如果我冇記錯，或者會記錯，好似得2間分店嘅佢哋，一個呢度咯，一個就喺多寶路。嗱，唔知有冇記錯啊？大家知唔知點樣喺酒店訂餐啊？等陣教下大家，因為個粥咁熱，我未食得住啊！佢係可以無接觸㗎。個意思即係咩咧？但係你要寫埋你嘅房號㗎嚇。咁佢咧去到個酒店，而家絕大部分酒店都有呢種功能、呢種服務㗎。就係外賣哥哥去到門口。
酒店咁啊塞落嗰個機器人嗰度，咁佢就會幫你送到上樓㗎。係啊，好過癮㗎！咁就等陣教大家點樣操作㗎嚇。等我食埋啲腸粉先。咧就教下大家點樣 download 一個美團開始點用咧。首先咧，我而家呢個手機雖然係簡體字啊，但係其實咧已經係香港嘅環境啊，眾所周知。咁你咧入去 Google Play 嗰度，咁當然蘋果都得嘅啫啊。咩搜索美團，咁咧嗱，我出都係繁體字嚟嘅，係咪？咁咧嗱，見到啦。咁其實我之後已經試過㗎啦。美團中國，咁咧你就係嚟到呢度撳安裝。咪先安裝咗先啊！有觀眾話：喂，我用外邊啲銀行卡㗎喎，點辦啊？咁其實我亦都試過㗎啦。當然我而家唔試啦。譬如話我大家都知我有中銀香港嗰個卡㗎啦。其實喺美團咧都係擺得到落去付費嘅，唔需要擔心。即使係外國嘅信用卡都係可以㗎嚇。話咁快就安裝好啦。咁你打開佢同意，咁啊一定係要快速開裝定位，本次使用時允許。咁然之後咧，你就登錄。咁啊呢個咧係我另外一個電話號碼嚟嘅，咁啊登錄啦。呢個我女之前用過㗎，我記得啦。註冊新帳號，去註冊新帳號。咁然之後咧，其實就已經 OK 㗎啦。嗱，你睇下，我已經 OK 㗎啦。咁然之後咧，你喺付費呢度咧，你可以睇得到點樣付費嘅外賣 ，OK。咁你咪揀咯，咁揀美食咁啊，然之後你就可以揀啊東北餃子咩點都好啦嚇。重點咧就係呢一個地方啦。咧你要揀翻你嗰個位置，酒店喺邊？咁因為咧，如果你唔知道個酒店叫咩名嘅咧，其實你係可以問前台㗎，問前台嗰個姐姐，靚女啊，我叫外賣啊，咁呢度叫咩名啊？咁我哋假設我哋而家住喺永慶坊尖雲酒店啦，係嘛？咁啊，假設我就住喺尖雲酒店。咁你一定要喺嗰個酒店你先至好訂喎，如果唔係咧，佢有啲係唔送㗎。咁甚至乎呢張就麥當勞都得㗎，係咪？咁啊點餐嗰部分我就唔多講啦嚇。於大家如果擔心話，喂會唔會偷晒我信用卡啲錢啊？你掛張冇乜錢㗎咯，係咪？又或者每次你都要批核先至可以付到費咯。咁嗱，好簡單嘅啫，首頁你呢個地方嘛，你話我的。咁然之後咧，就呢度有個錢包，進入錢包咁就得㗎啦。咁銀行卡你就去綁卡，然之後入到嚟呢度咧，即係呢間咧始終係一個大型嘅上市公司嚟㗎，佢就唔會話亂咁嚟嘅，大家亦都要放心啦嚇。譬如好似我呢個咁啊，我撳都係渣打銀行㗎。嗱，請點擊輸入本人銀行卡支持境外卡，咁你就明㗎啦嚇，咁你就可以入得到去你嘅銀行卡咯。渣打試過，我諗匯豐應該都得啩。嗱，匯豐銀行係咪？咁其他我就慢慢數出嚟俾大家睇啦。數到幾時啊？匯豐銀行都得，咁你唔知得唔得？你哋入你嘅卡號。咁其實我諗好多觀眾可能會 keep 住就喺定位同埋付費嗰個嗰個地方咯。咁如果真係冇嘅，你咪叫前台姐姐幫你訂咗，俾翻錢佢啦，得未啊？係咪？冇唔得㗎，呢個世界啲嘢係啊。咁然之後佢咁嘅，佢送餐咧。佢就會快遞哥哥外賣哥哥咧，就踩部單車去到嗰度。咁其實你睇到佢差唔多到㗎嚇，咁啊睇得到就睇唔到爸啦。送到去，佢咧就會俾電話你，咁就話我餐已經到咗啦，咁樣我擺喺嗰個機人度得唔得啊？咁佢係會先同你溝通嘅，不過亦都有可能唔溝通㗎嚇，大家要記住。都冇問題嘅，因為佢完成到自己工作就得㗎，所以你一定要睇住個 app 係咪已經送到啊？如果唔係佢10個有1個唔同你溝通，咁就弊㗎啦嘛，係咪？我哋去過幾多地方啊？
珠海最開心嗰次係大家記唔記得？珠海個女睇演唱會，咁我翻到去同佢老婆根本餓到不得之了，咪叫外賣咯。嗰陣仲要好似係農曆新年啊，我唔係好記得啦嚇，送到上門嘅。咁啊第二種咧就係、大家又記唔記得我哋之前咧喺海南島我病咗嘅，咁啊個老婆咧就佢真係未做過㗎，佢就係去點外賣，佢都做得到啦，係咪？唔難㗎。如果你係都話，哎呀，我真係實在搞唔掂嗰個付費嗰度，你咪同前台姐姐溝通下咯，係嘛？哎呀，靚女，可唔可以幫我訂個餐？我唔識啊咁。咁你叫佢訂，然之後扣咗幾錢俾翻佢係㗎啦，係咪先？酒店通常都會滿足客人呢啲服務嘅，你放心。我食足啦。好綿嘅啲粥，再落埋啲蛋，好滑，啲蛋啱啱熟，啲肉片係熱嘅喎。咁至於先頭我講點外賣嘅地方咧，應該香港同埋澳門嘅觀眾會比較熟悉啲啦。係啊，喺酒店點外賣一個好開心嘅事情嚟㗎，大家亦都唔需要擔心話酒店會唔會唔俾你喺房間裏面試。當然第一個你整污糟咗地方就梗係會追究你嘅。不過咧，大家諗下。嗰個酒店佢已經提供埋咁樣外送嗰個機器人俾你，即係默認允許你咁做啦，係嘛？如果唔係嘅話，佢會喺門口大字寫住酒店不能外賣，外賣騎手勿進咁啦。我試過買過咩啊？多咯！我試過有一次喺唔知係汕頭定係開平，咁啊忽發奇想要去香港過夜，仲要係呢個真係咁咧，唔記得咗帶嗰個轉換插頭，香港嗰個轉換插頭唔係咁容易買嘅喎，汕頭我記得係啊。咁點辦咧？叫外賣送一樣送得到，好勁啊！咁啊，同埋咧有啲馬來西亞遊客仲勁啊，佢哋直頭嚟買衫啊，咁啊將啲外賣叫晒去酒店前台幫佢收。係衫喎，真係犀利。好滑嘅啲粥，好滑啊！呢邊有啲葱嘅，有少少枸杞葉可能上一鋪留低嘅啫。風牛肉醃得都幾好，唔錯。食巴巴，大家睇上嗰一點嘅。好味，係啊，就係由細食到大味咯，就係唯獨就係佢太大份，係啊，嗰個碗粥我係食唔晒，我食晒啲肉嘅，好好食。同埋個粥係可以兩個人食嘅，如果同老婆嚟嘅話咧，可以一碗粥兩碟腸粉，咁啊兩個人慢慢嘆㗎啦嚇。你又行翻到嚟康宏路口㗎啦嚇，好快嘅啫。其實咧，你唔需要從地鐵站呢度開始行㗎。從人民路交界嗰度開始行就 OK 啦，即係市兒童醫院啦，應該係嚇。講下如果講旺嘅咧，其實係呢邊會旺過先頭嗰啲邊好多嘅。呢邊咧一來條路又窄啲啦，二來咧又近市場嘛。咁但係咁呢邊咧又會多翻啲美食嘅喎。如果你想食飯咁啊，對面道軒啦，講過好多次啦，諗唔到食咩就道軒，冷氣夠起碼嘈啲咯裏邊，但係樓底好闊嘅，冇人會食煙，但係佢冇早茶嘅。咁啊再嚟就係竹升麵啦，對面新開嘅都唔算新開，開咗好耐未食過，大森林隔離嘅，有大名鼎鼎嘅點都得啦，呢個啊點都得啊，好出名啊！大家仲知唔知道疫情發生過咩事啊？廣州第一單最轟動嘅咧，要有好多人被隔離嘅咧，其實就係點都得群組啊！咩意思咧？有個婆好遠喺芳村，都係要嚟點都得飲茶。咁但係咧，佢就因為嗰陣芳村已經係好嚴重下㗎啦嚇。咁然之後咧，就傳染咗呢度附近嘅人。
就完全避開呢間店都得，就去咗其他嗰幾間。但係咧，如果因為我唔記得佢去其他嗰邊間啦嚇，好似喺和業廣場嘅嗰間反而好似執咗啊，點都得，仲繼續做緊。故事係十分多啦，大家嚟到呢度可以慢慢行下、睇下、買下。仲有前邊啊，睇到竹升麵嗰幾個字再前少少，嗰度就會有個賣食雞嘅食雞專門店，係啊。咁食雞專門店咧，主要就係買菜啦，有青菜啦。主要就係食雞同埋飲湯咯。如果去到啲超市咧，又可以入去行下買下嘢咯喎。水果啦，係啊，因為而家我哋啱旅行完都係咧，就有啲旅行遊客心態啊。見到超市你可以入去買水果啦，係啊，付費好方便嘅，唔需要擔心。又或者係入去買啲水飲啦，係啊。咁雖然酒店有啫，你可以買啲水飲，買多幾支冇問題㗎。買啲汽水飲啦，係啊。菠蘿啤啦，係啊，因為佢裏邊凍啊嘛，係啊。有時酒店咧，好似我哋呢幾次住咧平咗啲咧，係冇凍㗎嘛，係咪？啊，或者你可以去市場行下啦，好似啲咁，你唔買睇下得唔得？得㗎嘛係啊。旁邊咧就係龍津路市場啦，呢邊前少少就龍津路市場啦。咁我都行到呢度為止啦嚇。後邊其實仲有好多美食嘅，我都係時候翻去，因為天氣都比較熱啦。今晚都唔會出外就餐㗎啦，喺屋企叫外賣啦嚇。因為個女又翻咗學啦，唔使煮，因為咧點解咧？如果個女喺度咧，我哋煮得太過，即係食得太過唔健康咧，一來又教到個女食得唔健康，之餘佢平時其實已經經常叫外賣㗎啦。好似早幾日咁咧，佢咪喺香港快嘅，喺亞博啊，咁啊好快嘅，即係佢話俾我哋聽去到邊㗎嘛，我手機知道佢去邊㗎嘛。咁然之後咧，佢就一路差唔多到黃埔嗰陣咧，佢就已經點定個外賣啊，一翻到嚟屋企就有得食咁樣嘅喎。所以點外賣呢樣嘢真係，尤其炎夏日啊，你唔好話我係遊客啊，我嚟到我仲要點外賣，錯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咁而家咧趁今日唔落雨啦嚇，我就揸架車去洗啊。上次咧早幾集咪洗過喺度噴得咧，始終都唔係太乾淨，因為嗰啲好平嘅啫，係啊。我而家咧就去人手洗就梗係乾淨好多啦嚇。咁我去邊度洗咧？就喺洲門嗰度洗，好簡單啫，一直行轉左咁就到噶啦。經過西華路咁就到得到㗎啦。而家係朝頭早9:43啊，條路算唔算多人啊？大家覺得？呢度就係大名鼎鼎嘅康王路，冇往緊北邊行嘅，都算好行㗎啦喎嚇。唔知大家有冇留意新聞早排關於電雞啊？不過我唔喺度展開啦嚇，感覺嘅好似守規矩咗。等第日件事情過咗，再慢慢同大家講啦。喺市區都係會有啲貨車，呢啲貨拉拉話點解唔使上黃牌嘅？黃牌啫，佢排放會比較勁嘅牌咯。但係咁大架車排放都唔勁咩？唔知啊。咁因為廣州市區咧，今日工作日係會有限行嘅，咁啱啱過咗限行嗰個時間點嘅啫，所以咧還好啊，唔算太塞。朝頭早其實而家已經好開車咗㗎啦。以前咧疫情啱啱即係叫做好返啲嗰陣咧，好惡搞㗎，哇咁樣行路嘅，而家已經算好咗㗎啦。咁喺呢度附近咧有幾個洗車嘅地方嘅，一個嚟就喺而家嘅左邊，快。但係貴120蚊，唔打折乜都冇。總之但係就快，你去個洗手間或者頂籠食碗雲吞麵就好翻嚟㗎啦。如果唔係咧就抄牌啊。咁第二個咧就而家我去緊洲門嗰度，喺前邊轉咗去西華路穿過去。
咁嗰度咧就要入定錢嘅，我入咗好多，俾佢呃咗，有種感覺。咁啊所以快啲去用埋佢啦。咁啊乾唔乾淨咧都乾淨嘅，客唔客氣咧都客氣嘅，喺度等等。有時候咧，如果揸車翻屋企咧，我都會經呢條路嘅，所以會比較熟。咁前邊打橫呢條路咧，左右啊都係去西華路㗎。咁啊右邊會多嘢食啲，但係真就喺左邊咯。如果轉左就喺我而家呢條線嘅，隔離嗰條線係直去嘅。哇！前邊呢度艾安幾型喎，唔似網約車喎，I50啊60，係咪香港都有得賣嗰款？聽講艾安喺香港好好賣，有冇香港觀眾話到俾我聽？不過點好賣都好賣唔得過比亞迪㗎啦。我哋喺呢度轉左。好多電雞啊，一定要小心啊！冇錯啦，就喺呢度。好少會揸車嚟西華路嘅，因為條路唔係咁好行，經常會有啲車亂停啦，好似呢部咁，又或者會有電雞啦，又或者前邊呢個滴車啦，咁係方便嘅。而家內地，但係就點講咧？有時候管得唔係好夠力度啦嚇，都係咁噶啦。管得夠力度又冇咁方便自由嘅啫嚇。呢架車想點啊？我飲咖啡啊，佢可能想去。咁喺前邊轉左咁就去得到荔灣路，咁就可以去洗車嘅啦。我喺西華路開車嚟睇一睇下。其實之前都同大家講過，其實我都係咁嘅，所以唔好話人，因為我都係會咁樣過嘅啫。上次先試過，就係呢個位，係啊。咁所以就係開得車就忍讓啊，唔可以咁快。嗱，好似前邊呢個咁樣，佢其實係唔可以咁行嘅。咁喺前邊咧轉入去咧就係周門啦。嗱，姐姐都係咁過馬路，喺內地係咁噶啦，冇辦法㗎。咁通常咧喺內地咧轉右，如果冇指示燈都係可以轉噶嘛。咁啊，佢呢度係有燈㗎，有燈咁你就要等，等埋盞燈先至好走。咁一轉入去咧就我洗車嘅地方啦。咁佢係會幫我洗晒成架車同埋內飾嘅。咁但係咧尾箱嗰度就唔使，因為唔係太污糟，而且擺咗啲私人嘢都冇必要啦。咁啊攞起晒自己啲貴重物件，咁你就同佢約定一個時間翻嚟，因為佢要睇前面有幾多車洗噶嘛。咁啊圍到一次咧就50零蚊到啦。咁但係咧我就入咗1000蚊落去嘅，都入咗好耐㗎啦，洗咗都冇10次8次嘅啫。等問下佢仲剩翻幾多錢啊？好，咁啊呢一個環節先到此為止啦嚇。今晚翻屋企都應該叫外賣。今晚咧我哋又唔出去食飯啦，食外賣，食披薩。呢度使咗93蚊啊，係有2個披薩嘅。披薩克嘅。係啦，必勝客披薩克嘅。咁至於飲品方面咧，亦都好簡單嘅，水。做咩有呢啲㗎？佢嗰啲會啱。係啊，如果個女係最喜歡啊。影張相俾佢先陣間。係。等我影張相俾佢。呢個係乜嘢嘅明星咧？咁佢哋呢度咧係買1送1啊，其實都係一樣嘅，都係一啲噱頭。首先咧就係呢個意大利人最喜歡嘅榴蓮披薩啦，捲邊係捲邊。捲咗邊啊嘛？捲咗邊，但係唔似以前食嗰啲咁勁嘅捲邊。係咪啊？你揀嘅。
我係揀卷邊喎。係卷邊啊！呢隻叫卷邊咩？哇，冇以前咁卷喎，真梗係唔係。係卷邊啦呢種。佢哋塞咗啲咁多落去，冇卷邊㗎啦，而家已經。即係芝心啊！嗱，唔係冇芝心㗎啦。死嗱，你可以對比下左邊呢個同右邊呢個啊，佢就加咗啲芝士咯。死咯！咁我不如唔好叫呢個。係咧，呢個係叫做和牛啊嘛，牛肉。嗯。左邊呢個咧就係榴蓮披薩，係啦。係嘛？冇以前咁靚。冇以前咁靚。不過必勝客就漢堡包就會好食啲嘅。嗯。頭先我諗住食漢堡包嘅。嗯。啊，佢係呢個加柏馬心金邊啊！呢個啊，冇以前咁樣捲邊嗰種pizza 啦。pizza 嘅。即係芝士捲邊嗰只啊。係。芝心啊，冇晒芝心啦。我哋偷懶就係咁噶啦嚇。因為咧，嗱老實講啊，既然講開唔好嗰啲，又講埋佢啊。佢送餐咧就遲到噶喎，我企喺下邊等咗好耐啊。嗰個僆仔，因為喺隔離送極都送唔到嚟，咁啊送到嚟嘅，佢又係叫美團嗰啲外賣哥哥送嘅啫嘛。咁啊睇下個 pizza 係點啊？佢就幾好食呢個。啊，反而又幾好食。係真好食。哦。推埋啲。推埋啲。嗱咁樣嘅喎，佢唔係話硬薄餅底嘅嚇，唔係有得咁揀，但係我哋冇揀。嗱，我就中意嗰款啊，不過呢啲都冇所謂。但千祈唔好係鐵盤嗰種就得㗎啦。係最好食嘅芝心，你哋又中意食邊款咧？喺美國應該食 pizza 好過中國內地好多啊，好正常啊。如果喺意大利點呢個 pizza 俾人鬧㗎。嗰個。我睇個視頻笑死。嗯。佢喺美國點一個，喺意大利點一個夏威夷 pizza。嗯，菠蘿。係啊，佢話要好多菠蘿嘅。再加榴蓮。跟住俾人哋趕咗出嚟，佢話意大利冇菠蘿 pizza。嗯。叫佢快走離開嗰間店，跟住出去點部 Uber，佢話意大利都冇 Uber，笑死。係嘅，即係你拉麵落啲士多啤梨咁樣唔啱啊嘛。因為佢夏威夷嗰邊好多菠蘿啊嘛。至於我而家食緊呢個咧，牛肉啊。呢個幾好食。有啲青椒，有啲牛肉。呢個好食。呢個好食啊！冇卷邊都好食。有卷邊會更好。我就奇怪加3蚊咁着數。我就係覺得唔係，我之前睇新聞講過話冇嘅，不過冇所謂啊。點解唔做芝心嘅咧？冇錢賺。冇錢賺咯，因為嗰啲芝士比較貴咯。只能咁解釋。你幾廿蚊嘅，佢真係冇錢賺咯。係啊，喺內地係因為冇自己嗰啲牛奶冇咁多啊。全部進口嘅牛奶。靚嗰啲啊嚇。唔夠食啊！牛奶簡直。係幾好食喎，都有汁嘅，唔係啊嗰乾爭爭，我最怕乾爭爭。冇，佢呢個係。我覺得應該係以前。係真係好食嘅嗰隻芝心。嗱，中國內地咧有2種嘢咧，自己冇，就算有都唔靚嘅。第一種咧牛奶，所以芝士係少；第二係榴蓮。咁樣，我哋咪去睇嗰個嘅，大家可能未必有留意。嗰個榴蓮係邊度啊？馬來西亞黑刺好似係78蚊500克，78蚊人民幣。馬來西亞觀眾如果有留意到，你哋去睇下幾錢？亦即係78蚊，即係即係50蚊令吉到啦。160蚊1公斤。160蚊1公斤，即係100蚊令吉，差唔多啊，差唔多啊。我哋方便計算。即係100蚊馬幣1公斤，相當於。咁喺我心目中認為貴，因為你睇見隔離嗰個金枕頭都已經賣到咁貴，都係18。
最平嘅嗰個。係啊，係啊，但係佢係好食啲嘅。係啊，咁梗係啦，馬來西亞嗰啲好食過泰國嗰啲。但係對於我哋嚟講，可能即係未至於話食到咁刁口啊。梗係荔枝咁樣，去到出邊可能個隻荔枝差唔多都得。冇錯，我都有睇群組觀眾講喺美國嗰啲荔枝樹係點，好過冇，咁啊咁梗係嘅。日本都種到荔枝先，係啊，但係佢可能喺啲溫室康。唔係我哋食慣咗嶺南荔枝，其實中國內地好多地方其實都有，上次我哋去過嗰度都有啦，福建有，感覺冇咁靚嘅嚇。啲種唔同。嗱，啲種唔同。廣東啲好食啲，因為荔枝咧佢又要夠熱，又要夠凍，又要有啲凍嘅時間。冇錯。嗱，呢度有芝心啊，唔算芝心嘅其實嚇。佢應該係將啲芝士抹喺呢個邊度咁樣烘嘅時候。佢個包係好食咗，呢一隻包啊，麵包底啊。即係個包底好食，有一排好差，而家好食咗。佢發酵得好咯，嚇。係啊，其實都唔差披薩盒咯。好翻好多。哇！咁我食得晒喎。食得晒，買嗰張驚食唔晒，我應該唔會嘅。真係食唔晒，擺起佢，空氣炸鍋係咪？呢部分咬緊咧都唔會好韌啊。美團咧係冇呢個餐嘅。冇個和牛呢個嘅。但係美團就平10幾蚊。係啊。呢個都有。試下呢個先。牛肉貴啊嘛。牛肉貴啊嘛，呢一個咧就係榴蓮啦，又係中國內地會比較貴嘅東西。菠蘿芒果嗰啲就好鹹，最主要係榴蓮，醬都好好賣。因為個榴蓮比較貴，所以加咗菠蘿芒果。哎呦！嗱，呢啲披薩全部都加菠蘿嘅。實加菠蘿好食啊？點解話？個芒果都可以，菠蘿啊。正常咧，嗱，仲有啊，呢個咧，佢個榴蓮咧係變成醬咁搽上去，其實已經係加工好咗運過嚟，或者運過嚟呢邊先加工。咁咧喺馬來西亞咧，應該就唔會食到咁樣噶啦嚇，即係有咁新鮮嘅，冇理由食醬嘅，即係好似我哋好少食荔枝味的食品。因為佢有啲係會有荔枝係會抌落去啲罌度養住佢啊，浸住水啊咁。好食，一鹹一甜兩個披薩唔同。幾好啊！嗱，佢雖然唔係硬啊，但係都係薄底嘅。底好食。嗰個麵包做得好。雖然佢又唔係話好似餅乾啊嗰啲咁脆。講翻牛肉啦，其實大家如果喺外邊可能未必要睇到啲新聞嘅就係。配額用完啦，澳洲牛配額貴曬啦。我啱先睇過。我哋呢兩日都想去三武睇啊，不過諗到星期日太多人啦，就唔去住咁解嘅啫。應該就係因為我哋喺個 app 度已經睇過啦，限購，一人限一份，係嘛？係。同埋我哋同埋貴咗喎。好多。係。個女唔喺度。因為嗰個牛肉配額啊，平稅嘅牛肉配額已經用完啦。係啦。嗰個關稅加咗50%。澳洲嘅關稅啊，牛肉嗰個關稅。而家都咁玩㗎。跟住咧就侵咗好多加拿大嘅牛肉落去。即係加拿大牛就多咗。係啦。以前冇咁多加拿大牛㗎。即係就啱先我上嗰個團購，即係嗰個 app 嗰度。嗰個山姆嗰度，山姆多咗好多加拿大牛。聽啲食家講啊，我唔識啊，我聽人講嘅。佢話咧嗰啲牛肉咧，如果你想佢肥咧，其實人都係咁嘅嘛，就唔好俾佢走嚟走去。咁嗰啲肥油脂咧就會入到去啲脂肪度，入去啲肌肉度咁講，係咪我唔知啊？肥雞同肉肥雞啫嘛，你睇下點樣咯。因為啲牛嘅纖維比較咩嘢，所以肥嘅牛咪腍啲咯。同埋佢餵啊，餵嗰啲谷啊。呢樣都好緊要啊。係啊。谷物定係草？啲蛋白質比較高嘅嘢落去俾佢食啊。
唔係谷字會美國多啊，好似係。谷字牛即係餵谷嗰啲牛會腍啲咯。腍啲，幾好食啊呢個都。雖然冇咗扁邊啊，但係都幾滿意今日對呢兩個 pizza。嗱，最後咧飯後果就係呢個啦。之前喺超市買過提子，好好食。呢個就係我哋嘅飯後果啦。好似呢個係最貴嘅。但係啲飯係個女啊攞咗啲返學校食，都幾實淨。